Simon，你嗰陣時幾多歲？有啲即係咁嘅深奧嘅問題啊？10歲8歲都已經有。哇！細個都有啲時間係 split 咗好多個 character 出嚟，自己同自己傾偈。咁開頭就一個，後尾兩個，即係全部都係嗰啲成長過程嘅唔同嘅個性咯。有啲就會比較消極啲啊，有啲就會比較憤怒啲啊。即係有時會去到個點就係自己坐喺架小巴嗰度，坐喺架巴士嗰度，見到塊玻璃，自己同自己傾偈，即係盡量就唔好噏出聲咯。因為隔離嗰人會覺得你黐線，即係連一啲舒緩嘅渠道都要避忌，會嗌啲得幾犀利咯。當阿 Simon 講到自己同自己講嘢嗰陣時咧，其實咧我哋人之中90% 咧，我哋每一日咧都會同自己對話㗎，因為有陣時咧同自己對話可以 help us think through something，right？ 咁但係咧 within 嗰個90% 咧，有25% 嘅人咧會直情對自己講出嚟嘅，即係問下自己認為點啊，自己又會對答啊咁樣。因為咧呢啲人咧多數會有 feeling lonely 啊、anxious 啊、有 daily stress 啊，或者直情有創傷嘅 trauma 咁樣嘅。